我哋就試下呢個99P 嘅早餐。仲有一杯咖啡加埋，好睇。大家見到呢啲可樂呢，比平時買嘅可樂係貴啲嘅，因為英國呢要收糖稅，所以呢一般正常可樂就貴啲咯，就比無糖同埋曲燒都會貴少少嘅。咁英國人呢就好興 meal deal 嘅，咁一個 meal deal有主食啦，有小食同埋加個飲品。就3.75磅啦，差唔多40蚊港紙，就係一個午餐啦。你見我哋買咁多生菜，因為呢間超市嘅生菜咧係特別平，就99P 一個生菜，所以我哋通常就會去一間超市買同一類嘅產品咯。咁接完細佬咧，我哋就去 Asda 咧幫家姐買件Polo shirt 嘅校服，因為超市買就會平好多，因為唔需要有校徽嘅。咁平時我哋接完家姐放學咧，通常就會喺呢個超市度買嘢。咁呢間超市好大嘅，基本上所有日用品啊、日常食嘅嘢啊，呢度都買到，咁啊非常之方便，唔使周圍去揾。